好，翻嚟咁，今日係呢個6月23號嘅啤梨晚報。咁啊，其實呢，有陣時啲網友上嚟咧，我哋傾開偈嘅時候咧，咁有陣時我都真係會有出現嗰啲咧，即係厭戰啊！咩叫厭戰嘅氣氛咧？真係唔係好想講新聞，即係特別係香港新聞啊，冇講嘅，日日都講國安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真係總會有啲網友喂唔好啊，一定要講喎，講2節3節都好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話原來佢哋真係唔睇報紙嘅。即係靠我呢度吸收資訊，咁咪大鑊啦！咁好偏頗啦，真係唔好啦！我叫佢哋唔好啊！我哋好偏頗㗎，係啊。要即係睇多啲唔同嘅。係啊，但係有嗰啲真係睇唔落嘅，有啲。但係即係好似我哋都覆蓋唔晒啊嘛。即係好似有啲 KOL 咁樣咧，即係唔打咧又話係咩 chicken out 啊，打又話係不顧後果，咁你真係好難搞嘅喎。你去到咁樣，唔係你去到咁樣已經係一個失去理性、為反而反。好，翻嚟咁啊！首先咧，我哋見到阿 Eddie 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？有啲人應該未睇過佢嘅，即係上次我哋訪問過都有幾耐？半年3、4個月。3、4個月啦。咁如果你冇睇嗰集就認唔到佢啦。咁 Eddie 就係呢個 wheelchair 88嘅，即係香港負責人啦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咧有 quotation 嘅喎，就我唔知會唔會出錯咧，有埋我個價錢俾你睇下大鑊啦。我哋搏一搏，我最中意搏一搏嘅嚇。如果啲人就知道我利係未進取啊，應該係第4張相啊。好啦，冇事嘅。嗱，而家咧最上嗰架咧19880就係我哋頭先 demo 嗰架，就係你媽咪用嗰架，係咪啊？OK，就嗱，而家我哋咧再平1000蚊啊嚇，真係夠義氣㗎啦。嗱，第2部3280就頭先你話啲客，我哋啲網友話，喂，使唔使5000蚊啊嗰部？咁其實唔使3280嘅啫。OK。咁啊，第3部咧就係啱我哋嗰度日本呢一部啦。OK，咁啊，我哋出邊都係賣33,800嘅，咁啤梨晚報嘅網友31,980。第4部咧半自動站立，我哋今日冇擺喺度嘅。冇錯。OK，平時我有陣時都會有喺度嘅。咁佢係可以咧即係除咗嗰個，佢呢一部係咁樣嘅，佢因為用電行嘅，但係你要升級，即係個人企喺度咧。譬如一陣你睇完條片咧，去Eddie 個老細咧做運動啊，或者你見到有啲可以咁樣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考慮呢張嘅喎，就41,800嘅，咁嗰張就係手動上架，係電動升降，電動升降就手動嘅輪椅 ，OK 係啦咁呢個係大家去參考嘅啫。咁其實輪椅咧，呢隻舊世輪椅咧，其實我哋係一路都擺緊喺呢個我哋嘅 DIY eShop 買過嘅，OK，亦都曾經家權仲有基哥都示範過有啲片添啊，仲話我哋開得好快添啊，有幾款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擺咗3款，就價錢唔同嘅，又會明白。以往就8000，即係原價9000幾蚊，我哋賣8000幾啦。又1萬又差唔多2萬蚊，我哋賣17000幾啦，又差唔多仲有15000幾不等，3款唔同不等嘅輪椅嘅。咁但係我哋以往買咧，其實買得最多係咩？我哋買都唔少啦，買得最多係最貴嗰隻嚇。反而最貴嗰隻買得最多。咁平嗰隻其實我都要89，即係所謂平啲，其實都唔差啦，都唔講啦。只不過個用料係有分別啦。咁就都要8000，我哋減一價都要8000幾蚊。咁今日價咧，去原價就9980嘅。咁我 show 張相我哋睇下咧，其實咧呢個新嗰個輪椅咧，唔係新啊，再係即係呢個係而家今日介紹呢隻 model 原價9980蚊個輪椅咧，做緊半價係呢個4990。